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健啊。咁係啦，咁隔離就有我哋 Playboy 啦。我變翻人啦。咁呢個就係一個 Modpack 嘅生存啦。咁可能之後我哋都會邀人嘅，我諗。咁不過玩住兩個人先啦。因為呢個我諗真係玩好耐，因為好多嘢玩啊。好，咁一陣再見。唔係，一陣再見。好，事不宜遲，開始。好，嚟，掘我。佢對面有隻黑羊咧，頭上有頂帽，我特登唔殺佢，留翻俾你殺。一陣先啦，掘木先啦。咁呢個就有個冇嘅模組啦。哇！啱啱 CPU 爆燈。冇。唉，啲原木先。喂。我有 delay 喎。你 delay？梗係啦，啱啱我 CPU 先98度，忍耐一下。煲得水喺上面煲水。即係合個幕虎嚟做咩？為有快速劈樹添，你知冇快速劈樹模組喎。咁啊，抌咗佢。好，咁合果我都見到 delay 喎。叻機。因為我哋搞掂晒啲，唔睇啊！而家又冇咩咧。唔係好快拍完啊！冇啦。而家冇啦。冇咩啊？呢個Modpack根本唔需要擔心食物嘅來源，只不過係得稻草人，稻草人就可以變翻小麥，小麥又可以變翻麵包或者，你明唔明我講咩？我梗明啦，我見到嗰隻黑羊，梗係殺佢。就係呢個位唔可以掘木嘅，點解其他位都得？應該有 spawn 點問題有啲叻。我冇 set spawn 開，我話呢個井好正啊！殺到！哎呀，爭呀！我特登留翻俾你殺㗎啫。變咗阿咪咩？有羊肉喎，正！呢個Modpack好似有羊肉㗎，我記得。有啊。咁戴翻頂帽先，正。好，唔好玩啦，掘石先。我對呢個Modpack非常之有興趣，所以我會長拍。一個禮拜會拍1至2集啦。係啦。Season 2有可能要暫告一段落啦，因為拍呢個可能都會好趕啦。係啦。我想拍 Season 2。Season 2都將會有㗎啦。好，繼續。之前我講個Modpack生存，自己砌嗰個好似冇咗件事。不過你砌嗰啲唔好玩。遲啲先。砌嗰啲，我覺得自己好玩，我覺得好玩啊嘛。有櫻花樹喺度。你有冇食物啊？我有羊肉。我都有。係啊，我哋你而家喺邊？呢個都係周圍行。其實我想熄咗啲坐標得唔得㗎？應該又要研究下。我家喺邊？我家喺 X -45 2Z298。X -45 X 245 X 245 X 幾話？-45。呢個唔止冒險嗰啲木，唔止啊！仲有咩啊？工業嘅木。係啊，咁呢個冒險家呢個工業，唔係工唔知
幾好玩啦。OK。好好玩我覺得。我想快啲升到1.7.2。好，今日咧就要玩翻我之前要做嘅嘢，就係死我唔知講咩，就係去殺蝙蝠，終於諗到啦，好耐冇拍過片，好窒窒。窒窒地殺蝙蝠。殺蝙蝠要飛啊！我哋又為對呢個變形蟲模組啊！咁啲肉有飯嘅點解會？有飯嘅。好，我要殺蝙蝠。我今次終於冇攞錯。夜晚啦！呢啲咩啊？好似石膏掘唔到喎，而家有 copper，一 silver 唔係啊。點解地圖上好似見唔到你咁？地圖上都見到我啦。我講係一隻黑色嘅羊。我一隻白色嘅羊。黑白羊。夜晚出去打毛先。你邊日講多次個座標？而家喺-54,299。-54,299。係啊。幾熱鬧喎！你兩個都。54。我上嚟接你先。299。299嗰邊。唉。有喪屍我打住。我覺得邊邊？變喪屍。我見到你啊！我見到跌咗落去。我見到你跌咗落去。點解你？俾你呢隻？依個變咗喪屍，啱啱殺喪屍。我變翻人先。人啊！點解好鬼死突然嘅？羊有羊毛，羊肉都係殺多啲。我見住你喺自己嗰度變咗隻。等等下，我要冇啊！話明冇啊嘛，咪冇嘅咯。我唔知點答你好。呢個機幾爛啊！就係呢個位掘唔到嘅，好怪。我冇咩 set spawn 嗰啲啊！哇！有鐵。喺下邊。好。掘唔到。嚇！揾到就係呢個位嗰啲嘢掘。我咪匿埋 OP 啊！你係咩？我係啊。set 俾我。set 俾你唔好啦，好啦。如果我掘唔到嘅。係啊，有時揾唔到，大家可以 TP 啊嘛，都係例牌啦，都係俾 TP 嘅。我本人永遠都係會俾 TP 呢樣嘢，同埋會藏唔到嘢咯，我睇到嘅。OK， 你試下掘唔掘到嘅而家？掘到啦而家。我掘我啲鐵啊，好多啊！不過話掂我陣都分俾你。喂，冇掘啊！我3嚿。我得嗰1嚿執咗，俾埋你。得啦，陣俾你啊！我哋掘其他陣嘅錢，我俾你。順便喺度燒。龍蛋點整？龍蛋唔知啊，因為遲啲先睇。整個磨粉機先而家。要磨粉機咩？磨粉機係會有 double 嘅嘢啊嘛。
磨完粉之後又會。我發現咧，而家已經可以合2套鐵裝。好多鐵。呢度仲要講你個 base 先。我掘鐵掘到個石稿爆咁多嘅。唔知你喎，望下打翻出嚟個，望下嗰個磨粉機點整先。咁我有2套鐵裝喎，大佬。我加59個鐵啦已經。喺度燒嘢先，定係用你嗰個磨粉機啊？呢個有 IC，呢個有 IC，呢有 IC2咩？點解？有嘅。冇咯。睇下先。我係揾唔到咯。呢度。好咯。佢好似特行得特別。冇 IC2。上喺度燒嘢啦，順便。天係咪都要燒？係啊。黐下先，乜嘅？咁多嘢嘅，咁多鐵嘅。叻機，好叻機。想話俾你知，一個爐係唔夠嘅。其實咧，我成日咧，你無啦啦拎我咧，跟住即係唔知點講啊，即係成日無啦啦行過嚟開我個箱我咧，好似想偷我嘢咁咯，感覺上。唔係共用嘅。唔係，我知共用，但係成日咧，好似想偷我嘢咁。其實呢個冇乜用。你有冇嘢食？我有羊肉咯。1嚿。4嚿。好夾。我即刻合鐵裝先，安全啲。我仲要揾埋天福，順便揾多個爐，都唔夠悶。copper 可以整稿嗰啲啊？可以啊，copper 我喺你隔離嗰度拎1、2嚿，我喺隔離嗰度。copper 可以整喎，不過要用嗰個叫咩？我驚 cheap mode 得，我唔教 cheap mode 先，好似呢個。咁就咩？落雨。哇！好正啊！你望下呢度。咩啊？就嚟呢度，我哋中間冇落雨，上面係遮住。好肚喎。有冇3嚿鐵啊？有啊。有。你覺得唔得？一定得嘅，橫掂我鐵裝。咩打我？咦！我啲鐵又俾你拎晒喎入邊。我拎咗2嚿。我要燒啲羊肉啊！有冇木啊？我幫你掘煤啊！上面有煤。有怪同你講。第一嚿羊肉食下好唔好食先？咦，唔係好好食嘅，好大咁酥啊！補2格啫喎，好似。有冇燒啊你？有啊，補2格半，即係唔夠牛扒好食啦。好多喪屍啊！仲要哇咁狼死嘅，打中你。
呢個又食得㗎，我就有一嚿肉喎，點解咁多肉嘅？俾翻一嚿嚟啊！都唔好食，燶晒。你唔燒得嘅，咁食啦。冇乜嘢，哇中毒㗎！佢頂帽正，哇呢頂帽正，呢頂帽正。真㗎嘛？你睇下，奶嘴啊！ Happy birthday 瞓喎！呢個咪攞咩啊？我頂邊個打喎？唔知啊，喪屍打你。唔係咁，我相信你。你相信我，自奇。我咪相信你，我都冇講自奇。係咯。你話你相信我，算。我都唔知自己講啲乜春。我相信你嘅謊言。紅石有用，紅石有用。將來有用。呢啲已經唔關自動化事。整嗰個咩啊？呢個有自動化又有冒險嘅魔咁樣正。我終於掘到呢啲唔知咩。咁多紅石，嗰個懶得掘，成 set 你差唔多。係叻嘅。或者拎嗰啲鐵拎得幾好，唔係我。掘嘢掘到好多我哋，而家5厘咯。喺度掘一掘都30厘。哦，消化我要消化。消化把劍有6點 damage 嘅。消化合劍嘅。係啊，好易合嘅喎。係咯。喂，唔夠用啦，唔夠攰喎，你冇得咁多嘢。依個嘢咧，掘嘢容易咗掘，同fit the beast 啊 ，fit the beast 呢啲真係好難掘嘢。咦，消化唔係得合劍嘅咩？做咗過嚟，有冇燒啊？咩啊？冇啊，我燒咗。好微燒喎，講出嚟。我而家最近好耐冇拍過片。黐黐地線。黐咗線，唔知講咩好。諗唔到講。呢啲咩啊？唔知啊。好多嘢喺呢度。好多嘢唔知咩嚟。新手啊，玩個 mod pack 嘅。我要睇 wiki。哦，鑽石。真係啊？係。睇下先。邊度？哇！真係喎。唔得啦。堅喎！哇！咁多嘅。有咁咪正。好彩我揾到。我吸咗7粒喎，大佬。8粒添。啊咁咩？我又覺得好似有啲 Hexes 咁啊。不過呢個係今日 Hexes 嘅掘礦模式嚟喎。Hexes 周街都有礦嚟咯。Hexes 嚴重吧？呢個就冇咁嚴重。Hexes 周街都有鑽石。係周街有鑽石。我係方便你玩啊！我合個鐵裝先。好想要蝙蝠咯！我想合到咗個甲先，俾你啊！着甲喎，咁算，我抌咗佢。咁晒嘅。係着啦，唔好咁嘥。我想要蝙蝠啊！你不如你喂，咩啊？我合把鑽石鎬先，啲鎬已經勾啦。唔知咩直劍咧，好似型啲嘅。咩直劍？鑽石鎬。呢個冇。如果有大劍就好啦，
我唔記得咗點合，就算叫我合大叫，就算叫我合大叫。我想同你講，我哋冇晒會嘅。所以咧，我而家又要上翻去。我哋 set 咗落呢度做個 mark 個坐標先，暫時留喺度啊。你識 set 咩？唔係咁 C 嘅。啊！我知啊，撳 M，然之後威 click 一個地方。哦。威 click 你想當唔好空啦。空。搞掂。我上翻去。好大，我想熄咗個魚去睇好。唔好食魚啊！我要揾蝙蝠，同埋揾多幾頂帽。Oh crap！冇晒啲煤。點解咧 Minecraft 嗰啲人咧食肉點解會食蟻骨嘅？狗嚟。較細聲啲嗰個咧，語聲好嘈啊！我聽唔到聲喎，完全。就我聽。我聽唔到自己個遊戲聲，點解你聽到嘅？又到鴨谷 ，what the？好，識玩一定落埋去。喂，你一字隔離係咪有嚿嘢嘅？咩啊？哦，咩啊？咩一字？你一字係咪隔離有嚿嘢嘅？咩嘢啊？二啊，唔係二，一字隔離有一粒點嘅。邊度一字啊？走去咯。有完全即係講咩？好多金咯。應該第一集有住手唔正常。掘多啲金先，跟住上翻嚟，好多煤嘅好似。啲 torch 好大個 cave。我想要鑽石。咦喂？唔知有邊？等一陣，咁冇嘢。應該好多嘢玩，唔知啊！我覺得拍到10幾20集啦，目標係真係你玩咩，我玩咩，你就拍住咯。咁應該拍到好多集，因為1.7個生存已經吸取咗一個教訓。哇！啲鐵真係勁多，掛住同啲 friend 玩咧，跟住就冇拍到啦。係。睇下有冇鑽石先。我成日以為啲消化係鑽石。呢度好多煤。鑽石啲咩啊？鑽石一定掘到啦。啲咩？掘住先可能有用。喂？乜嘢？可唔可以講多啲嘢？冇嘢好講。哇！有勁多鐵喎。櫻花，我想要紅
嗰啲咩啊薰衣草原，所以我決定揾呢個薰衣草原。嗰度唔知咩嚟嘅，可以睇下。青金石，畫住先，乜都掛。我需要鑽石 ，diamonds，天都有用，學多啲天先。我哋嘅 Playboy 咧係唔知點解唔講嘢，保持沉默。應該佢屋企有啲事啦，不過佢都照玩到啊，係嘛？我諗係。嗱，俾佢估中咗。咁暫時有一個同大家講嘢啦，我諗大家唔介意嘅。係啦。咁多嘢啩？叻機。哇！嚇死！好骷髏喎，骷髏北頭咩啊？點解落雨啊？好 give cool 啊！咩 give cool 啊？呢個真係大學生都理解唔到喎。教翻講啲啫，啱啱我發現教咁難。佢要多啲煤啊！我諗佢係咪啊？煤都唔識串。終於識串到咁度。煤啊！我要專掘煤都好難。等一等啊！我而家落去個 cave， 喂有油喎，有油。咩？哇！呢個魔牌好多新奇嘢。咩啊？真係唔知。好 cool。掘多啲。咩叫 N 啊？好似拍得埋好耐喎。唔係喎，其實好似拍咗好耐。不如行埋呢個 cave 就完啦。好啦，咁今集就係咁多啦。拜拜。